緊要咧就係大家每件事咧就係求個事實先。嗯。啊，即係我今日唔係話啊對 Paul Harris 有咩對抗式嘅啊，因為我又唔識呢個人。嗯。啊，我係1968年咧就去英國讀法律嘅。點解咧？嗰陣時香港大學未有法律系。哦，嗰陣未有。嗰時先至開始。即係佢差唔多都係1968年開始成立，咁啊變咗嗰陣時咧，我個年代啲人咧一定去英國噶啦。咁我哋去英國咧，咁咧就第一件事咧，你讀法學院咧，佢就問你第一日，你想做大律師定係做業務律師？大律師啲坐呢邊，業務律師坐呢邊。咁點解咁問咧？哦，因為個內容個訓練係唔同嘅，係嘛？咁譬如話啊，我需要係。呢、这個 advocacy 要知道點樣辯駁嘅，咁、这、呢個業務律師唔需要啦。但係業務律師要識得點樣做數喎，要做 accounting 喎，啊要做下嗰啲 tax 喎。咁所以呢一個選擇性嘅咧，咁變咗大律師個行業咧，我入去嗰時咧已經覺得咧，我1973年咧、就考取英國做大律師嘅。咁、就英國執業咗2年先翻嚟嘅。咁我發覺咧就係、喺英國嘅大律師嘅工會咧，同香港係完全唔同一回事嚟。在英國咧，佢真係一個專業團體嚟嘅，真係專業團體，全部唔會參與。呢時見過英國大律師公會係出聲關於政治嘅，你諗下有冇啦？好多事嗱，譬如話佢最近話佢都要修改佢嘅公安條例。嗯，公安條例，我哋香港最近啊審判咗嗰件案咧，就係、英國嘅公安條例 （Public Order Act） 照碗照板。拎過嚟香港嘅，唔係國安法嚟嘅。而家釘咗 convict 咗李柱銘啊、黎智英啊嗰件嘢咧，係公安法，係究竟你嘅遊行合法定非法？嗯，好簡單樣嘢。咁呢一樣嘢咧，喺呢個大家要睇到咧，我哋喺英國嘅傳統咧，攞咗呢啲法律嚟。而家英國亦都係2019年咧，佢都有好多社會嘅。嘅波動，因為咧2019年英國好多示威咧，係關於呢個 extinction rebellion， 即係關於嗰個氣候好大啊！我嗰陣時喺英國睇嘅，哇！直情又係同香港人嘅10-20萬人上街嘅，咁咧，但係佢哋申請咧唔似香港嘅，同樣嘅法例，英國申請話我想去國會嗰度攤門，你國會警察唔得。一定出翻個 square， 我要去 Piccadilly 唔得，一定要嗰度轉人數。同樣嘅法律，同樣嘅規矩，同樣嘅警察嘅操守，係咪？但係咧，而家咧英國咧國會度咧好大件事，香港冇人睇咧，就係佢想修改呢個公安條例。你再嚴啲啊，個警察覺得個權唔夠。係係係。英國大律師公會有冇出聲？唔會講嘢㗎嘛？英國大律師公會關於呢個係 rule of law 啦，啊警權同啊公民權力嘅對衡啦，有冇出聲啊？冇出聲，因為佢係個專業團體，係嘛？佢個團體個組織係永遠唔會參與政治，亦都唔會有去呼籲人哋有任何政治立場。哇！同香港大律師公會咁，所以呢個嘅好大分別。咁我1975年就翻咗嚟香港執業咧。到1990年就做咗御嗰時叫御用大律師啊。回歸前啊，由呢個1977至1997呢20年咧，我都係好積極參與大律師公會嘅工作。好多人唔知，我係佢回歸前最長一個執位 committee bar committee member， 嗰時叫 bar council bar committee member， 好細嘅啫。點解咧？因為我翻嚟發覺咧，香港嘅大律師咧，大部分我翻嚟嗰時得100個啫，啊，大部分都係做民事嘅案嘅，大部分都係做同商業糾紛啊嚇揾錢嘅 case 我哋叫做，冇乜人走去做法律援助啊嚇、做裁判 court 度籌啊嚇，同埋咧大律師嗰時唔好話。講人權啊，即係大家最基本嘅人權就係喺刑事之下你嘅權力，即係話我嘅人身自由啊，話要鎖我喎，要坐監喎，財產自由啊，充公我啲嘢喎，啊話我犯法，咁呢啲咧就係一定係邊個喺度把關咧？
刑事做刑事嘅大律師嘛，嗯，就是、你把關啊嘛。咁所以咧嗰陣時，我覺得咧，哇，香港大律師入邊咧對對刑事嘅大狀咧有啲偏見嘅，即係覺得我哋係 poor cousins， 喂，你做埋啲法律援助啊，嚇、啊、嚇、啊，根本就係即係唔係主流嘅。所以我見到嗰陣時大律師公會咧坐曬上嘅全部都係民事嘅、嗯，每一個主席都係民事嘅。嚇、啊，咁又是係、啊，到而家都係，係嘛？咁咧、嗯、就變咗咧，就嗰陣時咧就喺執委度，我開始出聲啦。嗯，咁嗰陣時咧就喺張建理做主席嗰陣時咧，佢就叫我咧就嚇、啊、將嗰個刑事嗰啲大律師咧就係嚇俾把聲音佢哋。咁啊，所以我成立咗一個就好似 criminal bar、criminal law committee，、嗯、跟住開始傾六啊呢、這個呢、這個中英談判嘅事件啊。咁我就覺得應該成立一個嚇、啊、基本法起草嘅委員會嚇、啊，跟住基本法學下中國憲法，講下基本法，同埋同內地有交往嘅呢、這個回歸前一路都有做，非常平衡，嗯，非常平衡。到另外一樣嘢咧，係呢、這個呢、這個我幫大律師公會做到咧，我做執委嗰陣時咧，嗰陣時做你做大律師咧，你唔需要。執業嗰時咧，要同大律師唔需要參加大律師公會嘅。點解咧？因為嗰陣時候咧，我哋嗰個所謂 practicing certificate， 即係個執業嗰個執照咧，係由高等法院嘅經歷師俾我哋，唔係大律師公會。所以嗰陣時有好多人對大律師公會我唔 join 咯。哦，你明啦嘛？所以嗰個歷史背景咧，係佢俾大律師公會，不過係一個 association 嚟嘅嘛。開始嗰陣時都未有地址，初初好早期要去 Hamilton 寫字樓踎喺度啊，都冇地址。到後來去公主行租咗一間房仔，係、嗯、嘛？所以大律師公會嘅成長我都睇住佢嘅。咁、嗯、但係咧，到我入咗呢個 Bar Committee 之後咧，我發覺喂大律師呢個行業咧。啊、如果要對社會有貢獻咧，就需要咧，即係有個獨立性啦。嗯。啊，咁我咧就冇人叫我喎，我就同經歷師同埋嗰陣時嘅司法部嘅關係嗰啲人傾啦。我話有冇可能將個執業嘅嗰個權力咧啊批呢個執業證書權力咧俾大律師公會咧？嗯。佢話可以，但係咧。嗰陣時個經理師同我講咧，但係佢希望大律師公會攞咗呢個叫做管治，即係管轄權啦。因為你可以你出嗰張證書啦，你可以管大律師公會咧。希望我哋可以學到英國大律師嗰個習慣，嗯、即係中立、嗯、專業性，唔、嗯、好即係呢個啊，令到冇政治化，冇政治化完全啱。咁呢一個咧就攞到翻嚟咧，嗰時一個大事。另外一件事咧就係當年咧，唐明志做律政司嗰陣時咧 ，Michael Thomas 係啦，佢嗰陣時想呢、這個係呢、這個取消陪審團制度。嗯，哦，佢想直情攞個標出嚟啊！佢先喺商業罪案嗰度咧唔愛陪審團噶，啊點嚴重都好咧，擺三個對商業法律、對商業規矩有專門嘅法官。啊！一個法官兩個 assessor， 嗰陣時咧，我代表大律師公會咧，就係、是、出嚟咧，係捍衞呢一個陪審團制度呢個權嘅。咁所以即係我意思，點解解呢啲嘢咧？當時嘅大律師公會個風氣啊，即係尤其我想執委啊，各位主席啊，御用大律師咧，都係好中立嘅，同個法庭一樣啊，講事實嘅，就冇一個政治取向嘅。係嘛？咁所以當時咧好成功㗎，係嘛？你如果而家我話俾人聽，胡漢清嗰時因為呢個好大喎，啊搞到好大喎，呢個維護呢個陪審團制度出嚟，啊講好多嘢，抗議好多喎，唔會信。話你好似唔係啊，唔係話你要做一樣嘢，要有個政治目的去做啊。當時就為咗個制度完善做到啦。一到九七咧，就第一樣嘢我講好奇怪咧，大律師公會好似～完全變咗形一樣，點解咧？第一，佢嗰陣時通過咗一個呢、這個佢嘅我哋大律師公會嘅 constitution 嘅憲制上嘅憲章嘅修改咧，就第一唔準一個人可以做執委做多過六年，
咁嗰陣時我知呢個係操縱我以來，啊，即係限制咗你。係啦，因為嗰陣時刑事嗰度得我喺度同大陸，啊，一路我喺度做嘛，誒，我走啦，嗯。一走咗之後再一睇咧，當時我係做嘅政府嘅公職，大律師公會，我嗰時係佢嘅呢個紀律委員會嘅主席，嗯，做咗好耐。一到九七七一號咧，完全一樣嘢都唔俾你做，係刻意嘅，係即係打壓你，係係啦，唔係就係我，唔係就係你，好似啊馮華健，哦，廖長成咧，嗯，係嘛？咁即係所以佢哋叫做呢啲嗰時俾咗個朵我哋嘛，紅色大狀啊嘛。哦，啱唔啱啊？已經講色水啦，有色水眼鏡啦，嗯。你哋係紅色大狀，咩叫紅色大狀咯？外國咁，即係外國嘅，就趕走你啦。外國點有問題咧？嚇，你話我今日我要想打下人權，你都嚇話我啊？外國都有問題。好啦，一日一直之內，所有因為好多公職都係大律師會推薦嘅嘛，係，哦，嘛？羅素曬都推薦嘅，係嘛？好似啊，即係譬如司法輪選委員會，司法推薦人員委員會都係。好多嘅，完全冇。好啦，跟住咧，我再睇睇咧，歷屆嘅主席，嗯，回歸到而家廿四年啦，歷屆嘅主席出嚟咧，都係一個政治色彩嘅，嗯，就係，是，anti-establishment， 反政府，唔支持中央嘅，唔，嗯，支持，完全唔提主權嘅，嗯，完全唔提基本法嘅，嗯。只提國際公約，仲要係吳凱兒嗰只，嗯嗯，你話即係國際公約都有闊嘅窄嘅嘛，是是，啊，有啲話去到好闊嘅 ，OK， 唔緊要。歷屆嘅主席做嘅嘢都唔係由選舉產生，話選舉邊有選過？除咗有一次嚇，啊，全部都係陰點嘅，陰點嘅出嚟嘅人。呢廿四年嚟回歸後，有冇講嗰樣嘢為咗係行業嘅發展嘅？冇啦，即係一樣任你話邊樣有冇完全講嘅嘢，同民主黨、公民黨出嚟講嘅冇分別嘅。嗯，有咩分別？你覺得講嚟講去普選、國際公約嚇，啊，言論自由、抗議自由、集會自由。又唔講法理嘅喎，即係呢個就好似絕對嘅。嗯，大律師公會一九年有冇出嚟清清楚楚咁話？唔理你係乜嘢嘅任務，咩嘅使命，普選又好，民生又好，係唔可以用暴力嘅咧，唔可以犯法嘅咧，係咪呢個最大一樣嘢咧？唔可以犯，我唔理你咩嘅顏色都好，有冇咧？冇嘅，出嚟。做嗰套大律師公會同佢話嘅信念係唔同嘅，點解咧？完全唔民主嘅，只有佢嘅聲音，冇你嘅聲音。好似我嘅聲音唔啱聽，馮華傑聲音唔啱聽，廖長成唔啱聽，青紅唔啱聽，係嘛？好啦，咁咧，仲有我呢廿四年之內咧，咁我哋嘅專業嘅生涯點樣咧？大律師鼓勵。放鬆對門，哇！你睇入嚟嘅人數，你睇呢廿四年嚟參加行業人數同之前嘅比較，嗯，啊，但係咧冇同佢發展出路，即係一路 increase 個 supply， 嗯，但市場 demand 完全一樣，有咩市場？而家大律師公會我知道好多行家嘅生活好成問題，嗯，係咪個市場？譬如話。大陸的市場，你哋律師啊會哇好多啊聯營啊，係咪 啊？中國公證，我哋都鼓勵緊上去翻上內地咁做。唔好話大灣區先啊，公證人啊，喂呢廿幾年嚟係嘛，同佢哋合作，而家啊傾緊會就喺度，中聯又喺度，大律師笠住個假髮去邊做嘢咧？佢仲要抗地添喎。但我成日同中國嘅中央嘅司法部幾廿年嘅交往咧。
他們都說喂大律師有功能，因為現在這些不是說你適不適合內地法律，是你的功能，即是說你懂得辯論啊，懂得分析啊，懂得將證據的將那些原料分析一下，怎樣去運使你在法庭啊那時候那個作用呢？喂，這些東西內地都有，這些是國際性的啊，啲 art of advocacy 係嘛？但是呢是需要的，回歸到而家一個大律師，我諗都冇去內地做過任何法律服務。咁再問啦，咁如果開拓市場 ，CIPA 有冇做嘢咧？冇做嘢。咁究竟你而家香港嘅大律師嘅質素有冇競爭性咧？又唔見得有啊？點解咧？如果唔係，使乜咁多英國御用大律師嚟香港啊？係咯，件件大嘅中國。做件件大的香港的刑事案件，你入話人哋話邊件都好，對住中國陪審團嘅，企喺度笠假髮嘅，全部都係英國人嚟嘅。你話係咪？唔好講出名啲 case， 又唔理諗邊個。咁我哋香港本地嘅大律師對住個中國陪審團，梗係一個中國人嘅 communication 會好啲啦。咁點解高院俾呢啲人入嚟咧？即是說大律師公會自己的成員的能力經驗不足夠，這個就是因為他太過花心機搞政治，就是了，即是你根本整個行業已經放棄了藝術行業，根本是一個變相的政治團體。我想大律師在香港呢，個個自己都心有數，究竟大律師公會是什麼團體，在公會裡又不看著大律師的飯碗，那在立法會的法律界那個有沒有看著啊？是不是啊？你公民黨的不是全部都是前主席大律師公會過去的，由這個先由23條關照組啊，一路變成公民黨出來的嘛，是不是啊？那你們啊，你們今天在個大律師在立法會裡有這麼多律師的聲音，陳淑莊全部大律師來的，有沒有說過一條標，說過一件事關於大律師的飯碗的呢？不會啊。有沒有呢？是究竟怎樣呢？發展怎樣呢？是不是應該有些栽培呢？是不是應該年輕那些，跟他找些專業的，譬如說專門做這個金融的，說很多做 SFC 的，哪有做這些事的？完全沒有的。不單止沒有，清一色不停講政治，係嘛？不停的遊行發起就是政治，同埋政治咧，只有佢嗰支笛，冇你嘅睇法嘅，係嘛？好啦，到而家咧，另外一樣嘢你要考慮咧，大律師公會，尤其是我哋所謂御用啊、資深大律師、大律師啦。咁你梗係啊，大家望住你好尊敬咧，你梗係好有經驗啦。咁對社會係應該有個抱負，有個交代，即係點樣咧？至少你教育社會，唔係淨止代表冇錢嘅人，係同人哋講下咩叫基本法啦，係咪啊？好多人唔識噶嘛，一出嚟就政治化，唔係佢出嚟咪政治化咯。嗱，即係譬如話八三一，八三一假普選，一人一票，一平等嘅假普選。美國的真普選啊，即係而家特朗普同林鄭嗰啲，你都唔知道，哇，多500萬票都唔係嘅，點會平等一啲票 ？What's universal suffrage？ 你講咩咧喺度？俾你我哋2014年，俾你831，俾你 universal suffrage， 美國都冇嘅。你同我講普選，大律師公會講咩？假普選，哇，咁都得嘅，劈開眼講大話都得嘅，假普選一定要公民提名。聯合國193個國家。得三個國家有公民提名，點解咧？全世界啲社會都政治成熟，有黨啊嘛，唔使每一次話哦，100個人出嚟，你代表咩代表？已經有大嘅理念啊！美國有 Republican， 有 Democrat， 英國有 Tory， 有咩有曬喺度噶啦嘛，梗係佢哋提名噶啦。如果唔係特朗普都冇走 Republican 啦，係咪啱啊？咁你而家講咩咧？即係根本喺度拗嘅嘢咧，即係你只有睇落去咧，只有一種勢力得益嘅就係外國勢力。系啊，你谂下，你谂下好清楚噶。咁你而家今日睇下今日嘅大律师公会嘅主席
我想調轉頭，你唔好喺度解釋，但我又唔係 liberal democrat， 我係又唔收錢喺嗰度做，喺佢喺嗰度做區議員。喂，老實講啦，你喺嗰度做區議員，咩身份都好，收唔收錢都好，你已經係對嗰度嘅市民要交代啦。你幾時理到香港嘅嘢啊？你同香港有咩關係啊？你同香港嘅大律師公會有咩？同大律師個行業有冇關係啊？係咪？根本就空降入嚟，揾到揾唔到啦，去英國揾個政客翻嚟都好啦，係咪啊？今日嚟香港咪搞政治咯，仲咪搞政治？唔係，但係佢唔肯認喎，最衰就係、這個，唔係仲要喺度，仲要喺度狡辯喎、啊。呢個，我覺得咧，呢、這個即係而家個時間係到咧，就香港嘅社會咧，真係要檢討下我哋嗰個法律界個行業咧，係急需要改變，要改革。第一，唔好講話呢個政治個成分啦，先講你而家市民喺香港打官司，你覺得佢對香港嘅法律服務滿唔滿意啊？你今日揾一個大律師，你要揾個業務律師，你唔識得要揾個師爺介紹個業務律師來。俾你先再轉聘個大律師，如果件案件稍為複雜啲，有揾個資深大律師，喂，你俾幾多重費用啊？我成日講啊，呢樣嘢已經過時咗好耐啦。今日好簡單，譬如話我做刑事嘅，嚇、好多都係 cut 仔啫，嚇、裁判司處一年百幾萬件案，嚇、有時唉、有個人話呢個人個仔誒交通案件，不過撞傷人，哇，好嚴重喎、啊，撞傷人可以。監禁嘅喎，好啦，哎呀，我想揾阿胡漢清，嚇、啊，又要俾律師樓，又要俾大律師，跟住先揾到你三重錢，點 afford 得起啊？你問我需唔需要咧？唔需要噶，點解客直接冇嚟揾我咧？好簡單啫嘛，係咪？大家都係專業操守啊嘛，係嘛？所以你根本咧，仲埋呢廿幾年嚟咧 ，solicitor 律師行業業務律師咧。一路增長緊，點解咧？因為大律師同業務律師好多人問個分別喺邊度咧？個分別就好簡單，喺英國嘅呢個律師嘅普通法入邊咧 ，Queen's Bench Division 講明啊，大律師有一個專利係咩專利咧？係 exclusive audience before the court， 只有你可以同法官講嘢，個律師唔可以出得聲，只有你有申辯權。咁律師咪好唔著數？唔係，律師有個平衡嘅，佢有個專利，只可以佢同個客直接交往。所以你唔可以個客直接見我，就算我代表你咧，一同人講嘢冇唔得，要有個律師喺度。好風險嘅制度，記唔記得？係嘛？你話哎，個律師話大狀唔得唔得，有個律師喺度。一定係要有個律師喺度先得嘅。係嘛？咁而家我御用大律師仲要個大狀喺度添啊？又使唔使啊？咁所以咧，你而家呢個大家嗰陣時有呢個平衡嘅，好啦。業務律師，你有同客嘅專利，我同法官嘅專利，大家一齊咯。喺香港呢24年咧，大律師公會完全放棄咗，律師協會一路進兵。你哋今日咩法庭你唔去得，可以辯護啊？唔係，而家我哋有 right of audience。啱啱啱，你都知道我哋律師都有 right of audience。你而家除咗陪審團案之外，呢啲係多數法律援助嘅。除咗陪審團之外，你可以去法庭嘅。咁仲係有咩嘢嘅即係個理由啊？要咁樣分開收錢咧，係嘛？你直接去嘅第一，大律師公會個飯碗越嚟越細啦，係嘛？大把 solicitor 都可以做嘅。咁大律師又點咧？你揾佢，你覺得刑事貴啊，民事仲貴啊？你香港真係我做律師都真係講大狀都係咁講，你冇錢點同人打民事官司啊？一場官司你諗下好簡單。寫封信，收封信，對方俾封信嚟，個業務律師收封信睇完，答咗兩日就交俾大律師，唔同寫條喎 ，send 俾個大律師，個大律師睇完，再過兩日又 send 俾資深大律師，跟住我話翻開個會，大家一齊開個會，唔係話我唔想知，要同個客解釋，又要你呢排人嚟，佢又要開個會，開完會之後，我寫完又係咁樣喎，又要俾翻個大律師。個大律師又俾翻個 solicitor 先，哇！邊個得益咧？律師咯，又長又貴，打件案至少幾年，
很多案打完出嚟個收費仲大過嗰、那個。更大個爭拗啊嘛，爭拗爭拗。所以好多案件去到大家 settle 唔到啊，因為個律師費已經膨脹到咁樣啊。所以香港而家嘅律師個行業個制度咧係好封建嘅，一定要改，一定從全世界睇齊一個 single profession。好簡單，大家個客都可以揾到，講專門啫嘛。哦，你專門上堂係咪專門咯？你好似醫生咪你專門開刀咪開刀咯？你係小兒科，你皮膚科一樣嘅啫嘛，係嘛？你做邊一科嘅咪直接去咯。使乜仲要戴埋假髮咁封建？呢、這個時候已經過咗啦。唔係呢個，但係咧，大律師公會自己本身太過，第一佢太過政治化啦，第二佢咁多年嚟不務正業，佢都唔係真係認真咁去搞嘅，點會想去搞啫？我上個禮拜先至喺香港大學同嗰啲法律學生講一講，而家香港執業嘅前景。咁我解俾你好簡單，大家都睇唔到一樣嘢，就係你而家香港嘅律師嘅訓練咧係統一嘅，叫做 PCLL。統一嘅，即係話我以前喺英國大學嗰時啊，你讀咩？你讀大狀啊，你要讀呢幾科喎，你讀 evidence 喎，要讀 talk 喎咩？而家唔係嘅，你今日入到香港大學，唔理你想做大律師好，做業務律師都好，同一科嚟嘅，咁即係冇分別，冇分別嘅喎。咁啊，大家一齊讀完出嚟，咁啊點咧？咁你決定啦。你想做大律師，唔做大律師咯。你想做業務，但唔可以同時做。但可以調嚟調去，即係點咧？又好似莫樹聯啦，好出名 Johnny Mock 啦，一出嚟做大狀，咦唔好做喎，就做 solicitor。做律師又唔好做喎，又翻去做大狀。咁我想問你啦，咁呢個呢兩個行業區別喺邊度咧？除咗逼市民使多啲錢之外，要分呢一個界線出嚟，讀幾樣嘅喎，係咪啊？咁根本就個 qualification 已經係 fused， 所以個 profession 係only got one ability，a fused ability。係嘛？咁讀出嚟啲人冇分別嘅，完全冇分別嘅。咁所以咧。大律師公會和律師公會的以前的歷史性的分別已經名存實亡了，根本就是同一煲飯煮出來的，是吧？所以現在停留在這裡是什麼呢？政治理由，為什麼呢？大律師公會覺得它影響香港的反對派政治的實力不嬲都係嗰度，因為佢就係一個政治機器啦。你睇下立法會嘅大律師行業第一屆，邊個做啊？李柱銘。係啊，啱。係嘛？一路做落去嘅，有冇喺立法會講任何關於行業嘅嘢？唔見。咁咪佢講嘅，佢民主派之父啊嘛。一把聲嚟啫嘛。係嘛？咁所以咧，而家咧，我覺得咧，香港個社會需要先。好清楚睇一睇而家香港嘅法律嘅行業，你出去問你問其他國家係唔係好落實對一個老百姓做消費者喺刑事、民事都好，或者 public law 都好，根本係好過時。一個老百姓 afford 唔起嘅，根本呢個制度要改變。第二，大律師公會係咪應除咗係唔應該有一個分開行業，有咩特別咧？而家？一有專門有英國請你，個客咪俾好多重錢，個客俾個律師樓，再俾個大律師，再俾個香港嘅資深大律師，再俾英國嘅用大律師，哇，係嘛？咁你向前望仲冇前景喎。今日我成日都覺得唔直接冇前景，連嗰、那個分線都含糊喎。譬如話大律師可唔可以做中國公證人咧？嗱，你答我啊！嗱，嗱，俾個例你啊！嗱，以前有個叫做陳子坤啊，佢唔同第一個大律師攞到大律師公會例外嚟嘅。之後就因為你哋嗰啲轉過嚟 Raymond 聽啊，轉過嚟，咁佢有咗身份唔拎噶。但你真問佢得唔得咧？呢一個一個新市場嚟嘅喎，公證人係嘛？好似英國以前 Notary Public， 你而家大灣區一落地，邊個落地先唔係律師，公證人先？你未簽合同都要公證先啦、啊。